原來喺自己間屋瞓醒係咁嘅感覺嘅。究竟經營 Airbnb 一年之後，間屋嘅狀況係點樣啦？點解我哋呢一間 Airbnb 咧可以租得出去咁 full 咧？我哋今日要去一個盛大嘅婚禮，聽聞佢用咗50萬去搞呢個婚禮，係馬幣。香港2000蚊一位都冇呢啲食啦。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嘅偉哥。我係 Micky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入住緊我哋自己嘅 Airbnb 啦。其實咧，今次咧就唔係第一次自己住翻自己 Airbnb 噶啦。其實對上一個月咧，我哋都有過嚟住到啦。嗰一次咧，都想拍俾大家睇一睇我哋依家個 Airbnb 嘅狀況係點樣嘅。但係咧，無奈嗰一次係太過匆忙啦，所以咧就留翻今次先拍俾大家睇。原來喺自己間屋瞓醒係咁嘅感覺嘅。你玩嘢啊？有咩感覺啊？都係咁。呢間屋咧，其實我哋攞嚟做 Airbnb 咧，已經有1年嘅時間㗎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年咧，睇翻個回報咧都非常之唔錯啦。咁一陣再同大家講啦。咁依家俾大家睇一睇，究竟經營 Airbnb 一年之後，間屋嘅狀況係點樣啦？會唔會好似上網講咁樣咧？間屋變得好殘好殘。傳聞中間屋如果我用嚟做 Airbnb 咧，會俾啲人整到好亂，啲酒啊，即係嗰啲 sofa 啊，全部都係污漬。即係可能啲傢俬又爛晒啊，啲牆又花晒啦。係啊，咁依家就同大家開箱下1年之後嘅狀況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間屋咧，其實個 size 咧就唔係太大啦，就660幾尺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門口位啦。門口位咧隔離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啊，俾大家睇個廚房先。呢一度咧就係廚房嘅 area 啦。最明顯多咗嘅嘢咧就係多咗呢部水機啦。啊，其實咧喺馬來西亞咧嘅水質話，你話唔好又唔係嘅，但係咧基本上每一戶咧都會裝有水機嘅。如果你係長住嘅話啦，係啦，咁其實呢個水機咧都係用租嘅方式咧去租翻嚟嘅。呢一部咧，我記得應該係比較平啲嘅 model 嚟嘅。咁但係咧有呢部水機咧，即係去增值呢間 Airbnb 咧，可唔可以租得貴啲咧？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啦，有 BB 嘅家庭啦，寧願俾多幾廿蚊去租一間有水機嘅Airbnb。呢部機有熱水啦，有呢啲40度水啦、75度水啦、85度水啦。40度水係非常之方便去沖奶粉嘅。如果大家有養過 BB 就知道啦。吉隆坡咧其實非常之多 Airbnb 嘅。咁但係點解我哋呢一間 Airbnb 咧可以租得出去咁 full 咧？其實咧係有原因嘅。啱啱講啦，就係呢部水機啦，其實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另一方面咧，就係一啲可能一啲好細節上嘅嘢啦，即係可能啲餐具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啲刀具啊或者餐具咧，其實咧個 quality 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大家睇下呢隻杯，呢一杯嘅質量咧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但係咧其實佢個價錢咧都唔貴嘅。其實呢個係 IKEA 嘅牌子嚟嘅。IKEA 咧你都可以揀到一啲咧非常之高質量嘅餐具啦、啲杯啊、啲碟啊。另外咧仲有一啲嘅煲啊。其實咧我哋呢一間 Airbnb 咧 focus 喺一啲咧比較中長期嘅客人啦。佢哋可能一租咧就租1個星期，或者一租咧就租1個月嘅。所以咧呢度係有晒啲可能煮食嘅用具啊、啲煲啊、啲煎 pan 啊，全部都有晒嘅。你覺得依家經營咗1年之後，呢間 Airbnb 點啊？佢係新淨過冇人住緊嘅屋，因為我哋以前咧都有一層樓喺第2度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係成年冇人住嘅話咧，入邊咧係會有陣噏味啦，跟住嗰啲家私就封晒塵啦，總之就好似好冇人氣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哋翻嚟呢度住咧，就覺得乜嘢都搞掂得好乾淨，即係好企理啦。又有水機啦，又有嗰啲清潔用品啦，跟住又有好多廚具啦。所以我哋咧就會自己煮嘢食，即係通常如果喺呢度住嘅話。其實咧，你覺得一啲好靚啲嘅廚具，即係你租 Airbnb 嘅時候會唔會加分咧？會啊，因為你摸上手，你覺得即係值得呢個價錢啊嘛。
如果你去到一間 Airbnb，佢租你咁貴嘅價錢，然後佢嗰啲廚具 quality 係好似嗰啲幾蚊雞貨色咁樣，你都用得唔係幾 OK 咯。係咯，即係你唔會咁放心去用咯。即係如果嗰啲煮食廚具溶爛爛咁樣，然後你都覺得好似好污糟咁樣。其實我都幾滿意呢度。係咯，然後佢又有水機啦，跟住我哋又唔需要自己煲水，但係佢都好貼心咯，真係要滾水咁樣都有得俾你煲嘅。但係其實有咗水機之後就唔需要煲水。跟住你哋可以見到嗰啲雪櫃啊，其實都 keep 得好好，勁乾淨。我覺得呢間 Airbnb 咧租完出1年之後咧，其實個乾淨程度好似幾乎係新咁樣。因為佢定期有人打理啊嘛，每逢租客一走之後就有人清潔啊嘛，然後嗰啲床單啊、被鋪啊，全部都係好乾淨、好舒服。好，咁呢一邊咧就係個廳啦，係啦，咁呢邊有張食飯台嘅，咁嗰邊咧有茶几、有 sofa 啦、有電視嘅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都 keep 得好新淨。有一點咧係好正嘅，其實我哋呢度，我哋呢個 WiFi 咧係有成500 Mbps 嘅。正常咧，你去 Airbnb 咧，你可能去嗰啲普通嘅 Airbnb 啦，咁佢個網速咧多數都係100 Mbps 左右嘅啫。呢度咧就有500 Mbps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一個加分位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加分位就係呢度已經有晒啲拖板咯。仲要佢啲拖板咧係好靚嘅，係高質素嘅拖板，係好高質素嘅拖板嚟嘅。係啦，大家見到係有4個插頭啦，有4個 USB 插頭。咁你就可以淨係帶條線咧，就已經可以充到電啦。總之就你住呢度，你唔會後悔啦。係啊，然之後大家見到啲 sofa 啊，呢啲茶几咧，全部都 keep 得好乾淨嘅。有一點咧要提一提咧。我哋嗰陣時咧，要唔要加塊玻璃上去嗰啲傢俬度咧？我哋都諗過嘅。咁最後尾我哋都加咗，亦都好慶幸咧，我哋加咗呢塊玻璃上去。因為我哋前排住一間 Airbnb 咧，佢係冇加到呢塊玻璃啦。咁傢俬咧就個表面已經好花。但係如果你加咗呢塊玻璃之後咧，咁一嚟佢又好容易清潔啦，又唔會整花你啲傢俬啦。我哋加咗幾多錢啊嘛？嗰時咧叫我哋加玻璃啦，我就諗住發展商又想作我哋一筆，4塊玻璃要加成2000幾蚊馬幣啦，跟住就覺得好貴啦。但係加完之後咧，覺得係值得㗎，因為咧大家睇下啦，我哋啲家私咧全部都係好高質素嘅，即係你望入嚟咧，你唔覺得係 cheap 嘢啦。然後咧，你加咗塊玻璃喺面啦，除咗清潔方便咗之外咧，佢係更加美觀，即係咧。你感覺係好乾淨咯，因為如果你呢啲木咧，即係冚到有崩位或者會清潔會比較難噶嘛。但係你加咗塊玻璃落去咧，你就覺得會乾淨啲咯。係咯，同埋如果真係崩咗角咧，就好唔美觀咯。係咯，又冇理由又換咯。同埋你睇到啲家私咧，全部都好高質，我自己都搬唔喐啊呢張台。其實我哋有6塊玻璃嘅。係6塊咩？係有1、2、3。然之後入邊嗰張台有1塊，2個床頭櫃。哦，係喎，床頭櫃都有。其實我覺得好奢侈咯，600幾尺，大家見到得1間房啦。其實呢個位咧係可以擺好多嘢。其實可以擺個櫃喺度嘅。係咯，但係因為住 Airbnb，所以冇呢個需求啦。如果到時真係有機會要住呢度嘅話，可以諗下。唔係，但係入邊個衣櫃都好大嘅。係啊，跟住嚟到房間呢一度啦。呢度係已經配好咗張凳，呢個係一整間床。有冇留意到我哋個 Airbnb 嗰啲垃圾桶咧都幾充足？呢度都有個垃圾桶。然後咧呢個位咧都係做咗嗰啲插頭啦，同埋有 WiFi 嘅。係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同埋呢度都係有電視。我哋呢度有電視機，大家可以喺床上面就可以睇電視啦。我同大家講，我哋呢個牀真係勁舒服咯。除咗床舒服之外咧，佢嗰個牀單啊，即係床上嗰啲用具咧，都係幾好嗰啲質料。呢啲床單其實唔平嘅，但係咧佢就真係好高質素，即係你 feel 到真係好舒服嘅。即係你瞓落去咧，係會覺得張
張床單係曬到脆卜卜嗰種 feel 咯，係，即係你唔會瞓落去濕滴滴，好想走嗰種感覺，好舒服咯。然後見到床頭櫃啦，有插掣啦，都好方便啊呢啲。係啊，有埋櫃桶。佢呢啲床單其實拍得住5星級酒店嗰啲，因為佢有可能用咗呢度有木地板咧，有少少屋企嘅感覺。係咯，佢襯翻。但係又唔會太過 over。上次我嚟到啦，就諗會唔會呢度係有人住？原來真係有人住。大家睇下咧，下邊嗰層佢有4隻貓喎，佢啱啱喺度曬太陽咯，就喺側邊。唔知大家望唔望到啊？有啲反光。勁可愛嗰啲貓喺下邊曬太陽。啲反光睇唔到應該。哦，冇得偷睇人哋添。Nice。同埋我哋呢度咧，佢嗰啲窗簾遮光係遮得非常好。呢個係原裝嘅窗簾嚟嘅。呢個係我哋自己本身收樓就有。係啊。馬來西亞呢邊咧，如果嗰層樓有裝修咧，大部分都係有嗰啲窗簾嘅。所以呢個都係非常好，唔使自己再另外裝嗰啲露櫃。係。咁呢個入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嚟嘅。呢個衣櫃咧真係好大，我覺得，即係如果放一個可能2人嘅家庭，同埋1年之後咧，佢都仲係好新淨。其實我覺得有啲牙病，諗下咧，間房唔應該咁細嘅。你諗下，如果呢埲牆剝咗嘅話，少一行衣櫃，其實個空間感更加大。都係嘅。其實間房好大間嘅。我哋咧有一個加分位就係咧，我哋有晒衣架啦，同埋咧有埋燙衫用具，有埋燙衫嘅板。佢真係 for 一啲比較長期居住嘅家庭。因為我哋 target 係一啲可能出差啊，又或者長住嘅人，佢哋係需要燙衫。我哋自己睇到啲 record 嘅，佢啲咧入住記錄咧，可能一住咧就住1個月㗎。所以真係比較需要呢啲嘅。你根本就一上到嚟咧，屋企乜都有晒㗎啦，就好方便你入住，即係可能長期住1-2個月嗰啲人。呢邊咧就係個廁所啦。個廁所咧都真係好大嘅，其實我覺得。以一個2人家庭嚟講，咁入邊都有浴缸啦。咁呢度咧係淋浴間啦。乾濕分離嘅呢度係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呢個花灑頭咧，亦都係特登裝上去。有過濾水咯。呢個係可以過濾啲沖涼水嘅。不過缺點就係呢個水壓太細，即係會出水有啲慢，因為你過濾咗啊嘛。得稱讚一下，佢用嗰啲沐浴露同埋洗髮露咧，其實係幾好用，我覺得。係咯，啲質素都唔錯。係啊，唔會話好 cheap 啊，然之後洗完之後嗰啲頭髮好棘嗰啲啦。係。跟住我哋呢度咧，仲有個浴缸，都係可以浸浴嘅。然後佢貼心咧，係準備埋嗰啲 BB 浴盤嘅。係啊，有 BB 嘅沖涼盤喺度。係。然後呢個位咧就係梳洗啊、刷牙嘅地方啦。即係如果咧大家有人上嚟，可能維修或者有朋友上嚟嘅話咧，呢個咧就係嗰個廁所，就可以拉埋啲，入邊就可以 lock 住佢咯。我覺得呢個設計都幾好，唔需要話2個廁所，然後又可以俾客人有個空間。係咯，同埋呢個咧係有2個星盤。係，即係可能你唔想同嗰啲客人用埋同一個星盤刷牙、洗面啊，嗰啲牙膏嗰啲就擺入去咯。係咯，或者你朝頭早趕時間要出門口咧，老公揾個老婆去慳翻啲時間。跟住咧，呢度係有埋嗰啲清潔用品啊、拖地啊，同埋呢個吸塵機。係咯，所以呢個都係加分位。同埋我哋都裝晒呢啲過濾器，所以住得勁安心。係，即係我哋自己住翻之後咧，就覺得呢度真係好好住咯。唔係講笑嘅，我哋真係入住咗好多 Airbnb 嘅，即係唔係賣花斬花香啦。我哋呢間 Airbnb 咧都係我住過入邊咧其中一間最舒服嘅 Airbnb。咁如果要 book 嘅話，點樣 book 啊？如果大家想入住翻我哋呢間 Airbnb 咧，喺下邊都有條 link 嘅，咁大家可以用呢條 link 咧去 book 我哋呢間 Airbnb 啦。或者你長住嘅話咧，你直接 WhatsApp 我哋俾個優惠價你。係啦，咁長住嘅話，我哋就會俾個優惠你啦。大家有冇發覺我哋今日着到好似去飲咁？我哋今日就係去飲。
啱啱就睇完呢個單位咧，喺經營咗一年 Airbnb 之後咧嘅狀況係點啦？我個人嚟講咧就覺得非常之滿意，因為咧佢仲係 keep 住一個好新淨嘅狀態。你梗係滿意啦，又新淨又有錢收。你講到層樓唔係你嘅咩？層樓係我嘅，sorry。咁你滿唔滿意啊 OK 啦。依家我哋住咗幾日啦，一嚟咧其實我哋睇得出咧，其實 Pavilion 嘅用料咧都真係幾靚嘅。無論係佢出邊嗰啲廚房啊，或者入邊嗰啲家私啊，亦都非常之多謝 Robin 嘅。Robin 咧其實幫我哋打理呢間屋咧打理得非常之好啦，令到佢可以租得出更加高嘅價錢啦。講咗咁耐，你肯講你個 Airbnb 收益點樣未？同大家報告下，我哋今年 Airbnb 大概個平均收入係幾多啦？咁我哋大概啦，咁係一個月係4000零蚊馬幣左右啦。講緊咧，其實我哋呢間屋咧係80幾萬嘅。係。咁攞到4000幾蚊馬幣嘅收入咧，我講緊係扣曬全部嘢啦，然之後淨袋嘅收入就係4000幾蚊。其實最高嗰個月咧係去到成7000蚊馬幣。我哋係73分成啦，我哋分70% 啦，邊咧就分30% 啦。就係分完都有7000幾蚊。係啊，嗰個月係做咗成萬幾蚊生意。然之後購買成本，我哋攞到差唔多7000蚊。當然咧係有一啲月份咧係比較低啲㗎啦，可能有3000零蚊啊、3000蚊啊咁樣嘅。可能3、4月嗰啲時間就租得平啲嘅。係啊，但係 so far 一年計埋咧都有差唔多，我諗都超過4500蚊。係啊，超過咗4500蚊嘅收入，我覺得呢個成績係非常之滿意。就啱啱 cover 到我哋嘅供款。其實我哋嘅供款咧係好貴嘅，我哋一個月嘅供款咧係4300蚊馬幣。因為我哋嗰時買嘅時候咧唔識啊嘛，又唔係話可以話自己細個，都係2年前。即係我哋2年前買嘅時候，唔知係可以外國人都做到35年左右，或者30年。而家嗰個供款係做15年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個供款咧係做咗15年啦，咁個利息咧都係4.2% 啦，係貴嘅我覺得係。但係嗰陣時咧覺得有得供款嘅就係咁做咗佢啦，是但啦。係咯，好過冇供款啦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好過一筆過拎嚿錢出嚟。依家都識咗唔少 banker 啦，我哋嘅年紀係其實可以借到盡嘅，可以借到35年嘅。咁每月嘅供款咧，只不過係2500蚊嘅。即係如果我哋攞4500蚊收入，但係供款2500蚊嘅話咧，我哋係有個淨收入嘅，一定係。係咯，即係我哋俾人揾笨咗。又唔係揾笨嘅，咁我哋快啲供完層樓咯，15年之後呢層樓就已經供完。13年咯，13年後層樓就唔使再供。係咯。淨係俾管理費300-400蚊咁樣。我哋呢個係 freehold 㗎。梗係 freehold 㗎啦。咁我45歲嘅時候已經供完呢層樓啦。咁你咪暴露咗自己咩年紀？係咯。依家市面上咧都有好多 Airbnb 嘅，但係咧大家一定要小心啲揀一啲高質素嘅 Airbnb。因為呢啲咁高質素嘅 Airbnb 咧，咁你 focus 嘅客戶群咧比較可能中上質素嘅客戶，咁佢哋可能就會比較愛惜你嘅家私啊，即係比較自律咯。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啲平價啲嘅 Airbnb 咧，你會發覺嗰度嘅人住客嘅質素咧係唔係幾掂咯，將啲垃圾直接擺喺嗰個屋企門口，然後就唔理㗎啦。咁唔係歧視嗰啲人嘅，只不過係如果有得俾我揀嘅話咧，我寧願做一啲比較中上質素嘅客人。即係你揀人，人揀你咁樣，你做一個業主，你都想揀一個好嘅租客。係咯，咁就可以 keep 住長期咁樣有現金流咧，就非常之好咯。大家都知道咧，新嘅 MM2H 咧就已經開始可以申請啦。佢其中一個條件咧就係需要買一層60萬馬幣以上嘅物業嘅。但係咧，吉隆坡嘅州政府規例咧係一定要買100萬以上嘅物業啦，一定要揀一啲比較好啲嘅物業嘅。尤其是係你要睇發展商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呢一個 Pavilion 嘅集團咧，佢無論係管理啊，定係佢 car park 啊，其實全部都做得好好。因為我係一個業主啦，我翻到嚟，如果我唔用佢嗰個泊車嗰個 lift 咧，即係我哋而家泊車係自動化系統噶嘛，我唔用佢，我要泊 visitor 嘅車位咧，我都係要申請嘅。即係佢呢一邊咧管理得係非常嚴格啦，佢唔會俾人亂嚟嘅。同埋咧，另外佢嗰啲 facility 啊，同埋佢所有嘢嘅 maintenance 都保養得好好。即係你行出去走廊啦，你係唔會見到有垃圾啊，又或者有啲
即係有啲異味啊，同埋佢嗰啲設施嗰啲平台咧都係做得好靚。係啊，咁我啱啱有落去做 gym 啦，個 gym room 都仲係好新淨啦，天台啲泳池咧全部都係好靚嘅，而家仲。尤其是佢 lobby 啦，佢都係 keep 得好好啦，你唔會見到嗰啲外賣咧擺到周圍都係啦。佢外賣係有個專區俾你擺低，係咯，然後你就自己可以喺嗰度拎你嘅快遞同埋拎你嘅外賣。我覺得呢個又係非常好。如果大家真係要申請 MM2H 嘅話咧，我哋依家就識咗好多唔同嘅 agent 啦，佢哋都有啲非常之唔錯嘅物業嘅，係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絡我哋啦，我哋就俾呢啲資訊你哋啦。大家千祈唔好亂咁去買物業咯，我覺得係。一定要睇清楚嗰個地點啦、發展商背景啦，跟住睇下嗰一層樓到底嗰個做 Airbnb 嘅可能性得唔得？其實有一啲樓咧，你係可以同時間做 Airbnb，亦都有升值嘅空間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層 Pavilion Silong Hill 啦。Star Residence 啊！前排我哋就住咗 Star 啦，Star Residence 咧係一個幾唔錯住 Airbnb 嘅地方，我爸阿媽都住得好開心啦喺嗰度。跟住我哋前排就識咗有個 agent 啦，佢就手頭上有一個客咧，咁佢又有一批貨啦，就係二手單位嚟嘅。但係個客人咧，因為佢等錢使要套現啲錢啦，所以咧佢就願意低於市價去賣出呢啲單位咯。平均嘅價錢咧就低於市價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申請 MMEH 揾呢啲投資樓盤咧，都可以問我哋啦。我哋買完層樓翻嚟咧，一定要揀一個你信得過嘅管理公司啦。咁呢個管理公司真係非常之重要啊！如果一個唔可以管理公司咧，係會將你間 Airbnb 咧管理得非常之差啦，出租率差之餘咧，入邊啲家私啊嗰啲嘢咧，全部都可能幫你整爛晒嘅。如果大家對 Airbnb 呢一方面嘅投資咧係有興趣嘅話咧，咁亦都係 WhatsApp 我啦。即係俾大家睇下做 Airbnb 有啲咩支出啊，可能有啲水費幾多啊，冷氣費幾多啊，然後有啲咩損壞啊，然後嗰啲噼里啪啦雜費啊，總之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可以 WhatsApp 偉哥啦，偉哥就會解答你。好啦，最後賣個廣告啦，如果大家想體驗一下我哋呢度咁正嘅 Airbnb 咧，大家就可以 click 入下邊嗰條 link 啦，直接喺 Airbnb 嗰度咧就 book 我哋呢一間嘅單位啦。如果大家真係長租啦，可能租成1個月嘅話咧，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咁我哋就會俾一個 discount 大家嘅。咁我哋今日要分享嘅內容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做到咁靚，梗係要去行街㗎啦，係咪帶我行街？哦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啦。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啦。同埋大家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我哋有最新影片你就收通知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哋今日要去一個盛大嘅婚禮，聽聞佢用咗50萬去搞呢個婚禮，係麻痹。偷影啲片段俾大家睇。頭先見到呢個場可以坐1300個人。依間，其實呢度都係同香港一樣咧，有呢啲影相啦，跟住有 reception 啦，有嗰啲酒啦。但係呢個場好大咯。係咪新型嗰啲都係有嘅？係啊。場的貴賓朋友們，抓緊時間，好靚喎！抓緊時間，係咪啊？謝謝。有皇室嘅人嚟咯。請你一定要愛護他，保護他，往後餘生做他最最堅強的後盾。哇！香港2000蚊一位都冇呢啲食。终身相伴，非常感謝大家，謝謝大家，也可以。